係咪好高啊？嗱，呢度有塊玻璃嘅，咁就安全嘅 ，OK， 安全嘅。嗱，下邊呢個就係一個巴士站啦 ，OK， 你見到 FIFA 啦，或者呢一區嘅紅色嘅巴士都可以搭。咁連呢一度前邊呢個咧，見到呢個咧就 Subway Station 啦，落去就可以搭 Subway 噶啦。咁嗱，見到前面啦，呢個就係 IKEA 路對面街 ，OK， 咁咧所以十分之方便嘅。不過老實講，呢度好高啊。咁如果大家係有畏高嘅咧，就未必啱呢個單位啦，可能佢實在太高啦，要成39樓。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而家有個安樂窩，我係你哋嘅地產爸爸釘優。今日咧身處於 York Region 嘅旺市，咁旺市呢幾年咧發展得十分之快嘅，有好多唔同嘅 condo 已經落成咗，或者嚟緊將來收樓嘅都會有。咁咧呢個社區咧十分之 young 啦，十分之年青啦，亦都有充滿活力啦。啲公園啊配套設施十分之好啦，而最主要就係話咧，佢擁有咗一個喺 York Region 裏邊唯一一個 Subway Station， 而今日我介紹呢個單位咧，就喺後邊呢個 condo 裏邊，係950號嘅 Portage Parkway， 係2房2廁高層嘅，嗱，呢個單位係出租嘅啫。咁但係咧出租都好啦，都可以大家上睇下噶嘛。睇個單位有幾靚，幾舒服，呢個 corner unit 十分之好，個 balcony 十分之大嘅。事不宜遲，我即刻上去睇下好唔好 ？Let's go！ 喂！眨下眼咁快就上到嚟呢一個單位啦。喺後邊係咪好高咧？呢個就位於39樓嘅單位，2房2廁連車位。好啦，事不宜遲，我就帶大家睇下呢一個單位，跟我嚟 ，Let's go！嗱，而家帶大家出嚟呢個露台，喺嗰度嚟睇，由呢一度去到後邊呢一度係好長嘅，呢個 balcony 係好長嘅。咁你見到啦，亦都好高嘅喎。嗱，望下前面啊，俾大家係咪好高啊？嗱，呢度有塊玻璃嘅，咁就安全嘅 ，OK， 安全嘅。嗱，下邊呢個就係一個巴士站啦 ，OK， 你見到 FIFA 啦，或者呢一區嘅紅色嘅巴士都可以搭。咁連呢一度前邊呢個咧，見到呢個咧就 Subway Station 啦，落去就可以搭 Subway 噶啦。咁嗱，見到前面啦，呢個就係 IKEA 路對面街 ，OK， 咁咧所以十分之方便嘅。不過老實講，呢度好高啊。咁如果大家係有畏高嘅咧，就未必啱呢個單位啦，可能。佢實在太高啦，要成39樓。但係如果對一啲中意越高越好，中意開揚冇遮擋嘅，呢個係冇得頂㗎啦。你睇下，
哇！嗱，正啊！呢個咁靚嘅單位咧，就帶大家睇完啦。嗱，而家個單位咧已經係吉咗出嚟㗎啦，已經搬走咗個租客，亦都我哋清潔晒，隨時歡迎你哋入住。記住呢個單位係2房2廁，仲有一個 parking。咁咧，大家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想了解多啲，或者甚至乎想話了解下呢個旺市區其他單位或者其他附近有咩設施嘅話，都可以隨時聯絡我，留低 comment、WhatsApp 或者 email 都得。我哋等你電話，我哋下次再見，拜拜。